啊，蕩失路啊，唔喺呢邊啊！黐線，咁我喺邊度買啊？真係日本呢啲嘢好鬼棘㗎，真係。呢度有一切被延期嘅地，我先都覺得有少少奇怪。大家見我手上呢一沓嘢咁大一沓係咩嚟嘅咧？其實咧每一年咧，而家以我嘅簽證咧，日本嘅簽證啦，係一個經營管理簽證嚟嘅。咁因為其實我都只係嚟咗日本2-3年左右啦，咁所以咧我就只係每一年都要續簽嘅。咁而大家有留意開日本嘅新聞咧，亦都知道其實今年開始咧，日本嘅經營管理簽證咧去續簽咧，其實係都唔好話係整一個簽證啦，續簽都好困難嘅，即係有好多新嘅條款啊，要多咗好多文件就唔同以前嘅。而我手上呢一沓嘅文件咧，就係我今次要續簽嘅時候要準備俾我嘅行政書士嘅文件嚟嘅。不過其實呢堆嘢你係可以用錢解決嘅。如果你有行政書士嘅話，其實所有嘢都可以叫佢幫你係拎嘅。不過我係冇業配㗎。點解我咁樣講咧？就係因為其實好多嘅朋友仔嚟日本咧，其實未必話對日文啦或者呢啲嘢咧係比較熟悉嘅，所以就會俾晒行政書士搞。但係因為我由開公司到現在都係自己去攞、自己去交，因為想慳得幾多得幾多啊嘛。咁但係我估唔到今年真係咁難，要攞咁多嘢，真係我都冇估到。呢度走咗咁多個部門，而去咗咁多個地方攞咗咁多樣嘢，大家想知道有幾辛苦嘅話，我哋而家即刻時光倒流，去翻朝頭早。咁咧，平常嚟講啦，我哋咧就去攞一啲資料啦，就會喺一個叫區役所嘅地方啦，咁就可以攞到我個人嘅資料同埋我個人嘅稅務嘅嘢嘅。咁我上網睇過咧，咁公司咧原本我平時要攞嘅嘢咧就係喺法務局啦。咁我見到今年多咗好多資料咧，就係要去到其他地方攞啲除咗去法務局之外啦，仲要去稅務局攞嘅。咁我暫時睇咧，應該係3個地方或者2個地方應該搞掂得晒嘅。不過真係要去到先知，日本啲嘢就唔係會你想象中咁簡單。不過我其實已經上網睇過晒㗎啦，即係我睇過啲資料喺邊度攞啊，咁所以應該就冇錯嘅。我諗我公司行過去嗰啲地方咧，你話好遠又唔係，每個地方其實10零分鐘可以行嘅，全部都。但係因為應該係要兜嚟兜去嘅，咁所以咧我今日都決定係揸車，希望快啲搞掂啦。而家我去到另外一個法人怨民稅嘅地方攞啦，稅務局，想去攞，跟住咧即係代表你係喺日本公司有交稅啦，交完稅之後你可以攞到嘅，即係攞到證明啦，因為我要更新簽證啊嘛。咁但係咧，因為日本新年1月1號啦，然之後郵局又冇開喎，跟住我去郵局交咧已經係5號嘅事啊，跟住佢同我講話要郵局咧佢。到去日本電腦顯示咧要1個禮拜以上，咁所以咧又攞唔到，除非佢話可以翻公司，即係你攞咗你去郵局嗰度攞翻嗰個你交咗錢嗰個證明書，佢都可以做俾你咁樣。咁所以呢個行程我諗睇下今日留唔留到，因為而家已經2點啦，我仲有好多個地方未去。如果唔係咧，要等到下個禮拜2啊，因為禮拜6日唔開啦，禮拜1又話放假，師兄。咁我睇下夠唔夠時間啦。咁我頭先去咗。法務局攞咗公司嘅憑本啦、印鑑證明等等嘅資料啦。咁因為咧，我仲要去攞，而家我應該會先去攞咗嗰個健康保險先。健康即係代表我公司嘅所有人都要入到健康保險嘅一個證明。之後咧，要再翻，之後要再去另一個地方，就係你公司有入到嗰啲勞動保險啊、僱用保險啊呢啲嘢好鬼多啊，有機會拍片再同大家講嘅一個地方咧，又係攞翻個證明書，代表你呢一年係有幫佢哋買過保險啦咁樣嘅一個地方。但我估唔到咧，原本咧我上網 check 咧，佢原本喺晒法務局可以做嘅，但係最尾原來全部都唔同地方嘅。我而家先過咗去健康保險嗰度先，轉頭再見。唉，好彩呢一度呢個位置有得俾我拍一拍，叫做傳説中嘅標位。如果唔係嘅話，一定係俾停車場俾到超貴，全部分開晒唔同地方，真係好鬼難搞。其實仲有個叫做咩鬼嘢，羅夫疏咩疏索羅生，即係你有俾我嘅稅嘅第3份，咁
咁換言之，其實就係唔知佢講乜嘅。咁咧，但係咧，因為都係稅嘅關係咧，所以我費事搏啊，費事去到之後佢都係話你攞唔到啊。咁所以咧，呢個都係會排到去到我最後我攞晒其他嘢之後，即刻衝翻公司攞埋個證明書先。因為佢而家咧嗰個經營管理簽證咧多咗好多條件咧，咁其中一個條件上面咧係要你公司係有請日本人啦，咁我公司又有Erica 醬啦，咁啊所以我哋都係叫做有一個日本人啦，咁但係都又要攞證明啦，係啊，咁都多謝佢啦，即係佢幫我即刻去攞咗佢即係日本係冇固定嘅日本人嘅證明書啦，即係你當身份證咁樣啦，唔知點解日本係好多呢啲咁嘅嘢嘅，即係你要攞佢身份證係唔得㗎，係一定要攞佢嗰啲證明書嗰啲嘅，係唔知點解好鬼搞笑。咁佢攞咗啦，咁所以最尾我都要翻大吉度去問佢攞嗰份嘢，所以佢已經預備咗俾我。可能已經去到夜晚㗎，今日仲諗住去拍賣會睇貨，今日淨係得 Kimi 仔同埋Amy 去睇貨，我仲諗住今日去睇，但係應該睇唔到啦。如果而家咁樣嘅話，其實咧所有嘢地方都好近㗎。呢個 Pacific Yokohama 唔知乜鬼嘢咧，呢度就係我哋珠寶展嗰度，橫濱珠寶展。呢度就係米拉托米嚟嘅高級住宅區。其實所有嘢都好近，但係你揸車又要學逐個停車場泊，你行路又行唔到，真係我都唔知點算。差唔多去到健康國民保險嗰度。除翻低件衫，即刻衝上去。我唔係去國民保險，我係去咗年金呢個先啊。年金呢度啊，年金啊，即係你類似強積金啲 friend 啦嚇。香港呢個年金啊，原來我要攞晒呢兩個。咁國民死啦！國民保險嗰喺邊度攞啊？死啦！唔緊要啦。但係咧，呢個都係㗎。我記得好似咧，我 check 過咧，定係年金同保險同一個地方攞咧。唔好理啦，嚟到呢度咧就係咪得攞先？上咗6樓先，因為我記得咧呢一個地方咧，以前咧唔係喺呢一度㗎。以前咧佢有個年金事務所咧，我喺 Google Map 度查嘅時候咧喺第二度啊。跟住佢就話佢搬咗定係執個笠咁樣嘅意思啦。咁就搬咗啦，即係要上翻年金所個官網嗰度睇，跟住先至話俾你聽6樓，即係搬咗去呢個新嘅6樓咯。但係搬咗呢個新嘅6樓嘅時候咧，你喺個 Google Map 度又揾唔到喎。而家嗱吹上去先。其實咧，同埋呢啲嘢咧，今年我新要攞咧，我完全唔知道我要俾啲咩證明佢咯。因為有時咧，日本咧攞啲資料嘅時候咧，佢好多證明，有時又好似唔使證明咁樣嘅。日本啲嘢咧好鬼 free 嘅喎，有時咧攞啲嘢咧又要好多資料先俾你攞，有時有啲資料咧就係行入去公司嘢都可以俾人攞到，喂，同埋完全唔關事喎，度唔係6樓喎，答錯啲添，上到去再講。我記得啦，原來咧，我而家突然之間記錯咗，因為咧日本咧年金啦，即係強積金啊，同埋個保險咧，國民保險咧係一套啊，即係同一個地方做嘅，所以我哋呢度係啱嘅，但係我自己霎時之間搞錯先，裏面唔知俾唔俾影相，唔俾影相我唔影啦，因為咧我咧其實係要攞公司嗰份㗎，但係咧佢又同我講咧。個人嗰份咧，平時啲人更新簽證咧都會用嘅，所以咧費事會行多轉啦，唔爭幾百yen啦，攞埋先。而家終於攞完啦，社會保險嘅呢堆嘢，我而家睇先下，搭個靚 lift 先。得 OK。之後應該係要去攞勞動保險嗰個，勞動保險嗰個。哇，行過要10分鐘，師兄，咁所以又係要。開車去，而家開車揸車去，但係嗰度泊車好鬼麻煩㗎，但係都係揾個位求其泊低先啦，死啦點落翻停車場？講新路位喺度，而家係2點50分，2點50分，而家我揸車過去5分鐘，整埋應該3點半極速翻公司攞完嗰份嘢，衝翻過去2個稅務局，攞埋5點前入翻區域所攞翻自己嘅嘢，應該夠時間。如果冇攞漏嘅話，希望趕得切啦。
B1。呢個就係頭先講嗰個勞動保險嗰個嘢，要去呢個9樓總務局，而家去呢一度攞。哇！感謝啊，揾到個標位啊！啊，蕩失路啊，唔喺呢邊咯，行錯路點算啊？行翻轉頭咯！死啦，唔係呢邊喎，可能頭先嗰度。唉，唔好理啦，攞咗要攞嘅嘢先。啱啦，喺呢度啦，喺呢度啦。希望呢度係攞到啦，唔好話唔係啊，你要呢份咧，要翻去頭先法務局嘅咁樣，好興噶，喺日本好興係揦呢啲嘢嘅。終於攞到啦！嗰份勞動保險嘅又俾咗錢定冇俾錢嗰份嘢攞到啦，反而易啲攞啊！呢份就冇乜特別嘢，佢只係純粹要申請。佢都知道今年要攞咯，因為其實一直以嚟咧都唔需要太特別有呢啲證明書話你公司有俾到啲咩資料啊，即係俾咗錢啊定係俾錢嘅。咁之後今年開始就比較重要啲咯，係啦，冇錯啦，就係呢份勞動保險料，一般唔知乜鬼嘢出金。咩鬼證明書？睇下先啦，我行翻去停車場先。唔係停車場喎，死啦！我今次我係擺咗喺標位喎，擺喺標位，行翻去標位先。跟住下一個目的地就即刻翻公司先，攞一攞嗰份俾咗錢嗰份嘢，然之後就即刻去翻今朝稅務局嗰度。法人稅咩原稅乜鬼嘢稅嗰度攞翻嗰啲資料先。原來我架車，原來我架車就喺呢度啫喎。原來我先兜咗個圈。嗱，吹走。而家3點47分左右，應該趕得切啩。4點半前翻到去嗰間嗰度。好難捉我啊！頭先咧，如果已經攞完嗰兩個僱傭保險嗰個證明書，好似呢邊出快啲喎。嗰個證明書，不過咧之後咧，原來爭咧可以嘅話咧，學行政處事話咧，想要買一個僱傭保險適用事業所嘅號碼咁樣。咁所以翻轉頭領應該 OK 啦，今次應該冇嘢噶啦。如果你都要攞呢個僱傭保險呢個嘢嘅話咧，你記得咧都要攞埋呢個證。呢個號碼喺呢一度咧，因為我喺僱傭保險呢度咧，我要重複行咗2次咧，所以要用多少少時間。希望可以今日一次過搞得掂晒啦。如果唔係，又要下個禮拜噶啦。其實咁，所以我而家會翻公司攞咗頭先嗰個證明領收書啊、領收書，然之後就去翻稅務局原稅、法人事業稅嗰度攞嗰份嘢，然之後再去另外一個稅務局嗰度就攞嗰份。希望攞到嗰份攞副裝尾梳上咗山嗰份嘢啦，係第3份嘅納稅證明書啦。然之後即刻衝翻去5點前入得到區役所，咁就係得啦。因為去區役所咧就要攞翻，因為頭先以上我今日朝頭早攞嘅所有嘢都係關於我公司嘅嘢嘅。咁但係去翻由橫濱嘅中區嘅區役所咧，就可以攞翻關於我自己嘅，我上年交幾多稅啊？有冇交漏啊？一啲資料啊，所以就要最尾係要去嗰度攞。太好啦，又有翻有個標位。而家幾點啊？而家係時間4點零幾。跑一跑，我又翻返嚟呢度啦。淋下水上去先。但係好似嗰啲資料好似 OK，所以希望攞到啦。攞到啦呢份，但係而家已經係4點23分啦。5點前要去2個地方，我覺得搞唔晒啊！死啦！一個要去嘅地方係呢個嘅橫濱中稅務局啊，去轉嘅地方。不過點解我未撳啲腳先？我想講咧，而家我去到嗰個稅務局嗰度。但係咧，佢話記得攞呢張券，佢可以免費泊車，應該。但係我嚟到之後，我完全都唔知幾多樓喺呢度，應該去幾多樓啊？佢呢個全部都係停車場嚟嘅。講真，我而家連佢幾多樓我都唔知啊！仲唔使泊咁高啦。
哦，嗰度入，唉，都拍呢個位算啦，頭先唔知趕唔趕切添啊！頭先有個人入，唔見咗咧，喺度，哇！呢度啊，原來。狗乜鬼啊！搭狗啦，一定攞唔切啦！我哋唔得人俾影相㗎啦，熄機先，轉頭再同大家傾過。A few moments later， 已經係4:50，真係黐鬼線。我想講咧，即係我係趕唔切㗎啦。不過我原來但之後有方法啦，我有機會攞得到今日嗰個區域所嘅嘢，因為我行主同我講，其實我有買 number 卡咧，其實可以喺翻便利店度都攞到嘅。呢個我唔記得咗。不過最好笑係咩咧？雖然已經過咗時㗎啦，不過佢都幫我做埋啦，即係運輸處咁樣。但係我想講咧，佢而家呢度攞呢份嘢咧要370 yen 啦。咁以後真370 yen攞係唔係問題嘅？但係個問題係咧，佢唔係喺度買啊！佢要我衝落去下低個便利店嗰度買完再上翻嚟俾翻佢咯。即係其實我諗係，即係可能係我自己嚟申請之前，我冇睇定要攞啲乜，所以就唔知。所以啲人可能朋友仔咧係買咗之類印紙啦，買咗再翻嚟度咁樣啦。其實呢個 system 啊，我係知嘅，但係因為有啲要，有啲唔使啦，就係啲啊。原來好近啫！佢頭先講到又要過橋有剩咁樣，嚇死我啊！原來好近啫，咁我可以喺呢度買啦。睇下先，喂，佢話佢冇賣印紙咯。喂，咁喺邊度攞啊我？啊，先生，印紙はここなくてもどこにあるんですか？わかりました。唔好意思，幫我逼咗佢。攞都嚟又同我講冇，黐線！咁我喺邊度買啊？即係日本呢啲嘢好鬼棘嘅，真係。我嗱，而家行翻出嚟，呢度有另外一間 Family Mart啦，唔知呢間有冇啦有。黐鬼線！佢話呢度冇多係冇印紙賣嘅，咁我喺邊度買啊？佢有排都收唔到工，我再去第二間先。我見到對面好似有第二間 Family Mart，即係講咁多怨言啦。係純粹可能肚餓啫我。真係冇食過嘢今日。睇先下呢度仲有間 Family Mart，希望有啦。但係佢去到呢個時間都做俾我，都多謝佢嘅。不過可能又係冇得揀嘅，5點鐘你冇得唔做喎。因為原來要行到咁遠，怪唔之得你即係黑人問號啦，睇完都。希望呢度有啦，呢度冇寫冇，應該有。啊，すみません。印紙の370円の回転ですけれども。攞到啦！呢度370 yen。嗱，而家個行程就係嗱脆翻去，俾佢收工，然之後攞完嗰份嘢。再落下面便利店睇下攞唔攞得晒嘅，因為啱啱我打佢電話去咧，同行政書記傾嘅時候咧，佢同我講佢話原來星期一係日本紅日啦，咁所以搞唔到。因為其實咧俾晒資料佢唔係即刻會幫我整得到啊。因為而家咧整簽證咧難咗好多啦，佢要幫我寫好多嘅資料啦，即係佢咁講啦嚇，我咁點寫我唔知啦，可能寫到我識飛天咁樣啦，寫到我間公司識飛天啦，係啦。咁所以都要啲時間，所以都係要快啲去交俾佢啦。同埋，因為始終咧而家轉咗新首相啦，佢即係好多事情都慢慢變難咗啦。咁所以咧喺佢未有再進一步變難嘅時候咧，就快啲去申請會好啲咯。因為其實我嚟咗3年度，其實而家都係每年都係攞緊1年簽證。即係今年其實有機會攞3年簽證嘅，但係我唔知咁樣嘅情形下佢批唔批我3年簽證。即係如果以條件嚟講，應該係冇問題嘅，但係即係局勢問題就真係唔知道呢一樣嘢咁啊。
係啦，如果係之後再拍多條片，就睇下我攞到幾多嘅簽證啦，係攞到3年啦，攞得翻1年啦，好彩突然之間攞到5年啦，定係其實係唔批咁樣咯，都會再拍條片同大家去匯報一聲嘅。咁而家我嗱出去上咗去先，再見。A few moments later. 呢度一切未完結嘅定，我先都覺得有少少奇怪㗎啦。我同佢講話要 ins 要印紙，跟住之後條友喺度攞嗰個揭貼，即係郵票出嚟。咁因為平時係差唔多樣嘅，咁我都俾佢睇啊，我要收入印紙，俾埋張 memo 去睇㗎啦。跟住我就啱啱先翻去嘅時候，嗰條友同我講：哎呀，唔好意思啊，呢個係郵票嚟㗎，唔係收入印紙嚟㗎。我其實同佢講咗我要收入印紙啦，俾埋佢睇啦。哎呀，點解下次啊？即係俾到370蚊再買，佢唔俾我換都唔係問題。可以去再行呢鑊嘢係棘啊嘛，師兄啊！唉，即係識日文，同佢講話要印紙又唔得。嗱，陣間吹翻頭先條片我有錄到啊，我又同佢講 ins 嘅。啊，すみません。ins の370円の回転ですけれども，識日文又係棘，你俾面冇佢，佢都錯。即係咧，即係唔關你識唔識日文事啊！喺日本，有時啲嘢真係好鬼棘起上嚟咧，就係你識日文同唔識日文咧，根本就係冇關係嘅。要奶都係奶嘅。唉，我又要行翻過去，好鬼遠啊！就係嗰度對面嗰個 Well Porter 隔離嗰度有個 Family Mart。我又嚟啦 Family Mart。すみません。先ほど切手じゃなくて領収印紙買いたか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も。領収書。ごめんなさい。聞き間違えちゃった。ごめんなさい。さっきのレシートってございます。ごめんなさい。連絡がないと返金できないんです。ごめんなさい。得喎。唉，又要行翻過去。咁啊，冇370円啦，佢呢度就係得200円買。其實就冇話時唔時30円俾佢嘅，我冇乜所謂嘅。但係希望唔好上到去，佢同你講：哎呀，你唔係啱啱好370円係唔得㗎，我哋找唔到俾你，咁就買唔到啦。咁樣應該唔會咁傻仔嘅。A few moments later. 攞到了呢個。其實咧呢個可以俾大家睇，就係全部嘢都係冇未俾嘅稅，就即係全部交晒咧。啲唔記得咗就有啲部機，只要你有買 number 卡嘅話，就可以攞到一啲住民票啊、印鑑證明嘅嘢啦。喺日本係一個需要嘅，類似身份證或者係你申請一啲銀行啊或者其他都需要嘅嘢嚟嘅。但係以我所知咧，就淨係可以攞到住民票嘅啫。但係你話去到交稅嗰張表咧，我就好似係唔得嘅。但係行政書士講話得，我就一試一試啦。結果論嚟講咧，頭先我淨係攞到住民票嘅，真係攞唔到課稅證明書。可能我再去第二間便利店嗰度再試一試，睇下攞唔攞到。如果攞到嘅話就 OK。不過頭先我打個電話同佢講，佢話啲資料可能我哋都有聽日或者後日啦先見面，俾晒佢先，佢幫我寫住先啦。如果我攞唔到份我自己個人嗰份交稅嗰份證明書嘅話咧，咁可能之後我就再寄翻俾行政書士，咁佢就會再幫我處理啦。咁啊嚟到呢度先，拜拜。攞完啲嘢，天都黑了啊！天都黑了。嗱，大家睇完啦。至於要唔要俾錢，其實都一目了然㗎啦。我諗其實下年我哋應該都會俾錢㗎啦，因為已經係要用咗太多嘅時間同埋心力啊。因為其實已經唔係你識日文同唔識日文可以解決到啊。有陣時係我可唔可以講係文化差異咧？其實我喺趣啊或者 IG 都見到有啲在日嘅港人啦，就都係用經營管理簽證喺度嘅。不過可能會係經營更新唔到簽證，或者係遇到一啲困難。其實我都見到好多。咁我唔係話要做業配，亦都唔係話要話做聖人，亦都唔係話要話教大家點樣做。不過如果你都有困難，而你想知道嘅嘢，你都係 PM 我哋嘅，我哋都會盡量
嘗試解答你，亦都可以介紹我嘅行政書士俾你識。係因為我全公司嘅所有員工都係佢幫我申請簽證嘅，我自己覺得唔錯，但係淨係識日文嘅啫。係咯，我可以介紹俾你，然之後你自己揾佢，就係咁簡單啫。雖然我就用咗一日嘅時間攞咗呢啲文件啦，我覺得我身邊嘅行政書士係非常之好啦。不過其實我都有擔心過自己續唔到簽之後點算嘅，我會樂觀啲諗嘅，係啦。如果你想知道我續唔續到嘅話呢，我有結果之後，我會拍多條片大家。如果有興趣嘅人睇我喺日本嘅生活，記得要撳翻下底個啷啷 share 出去，讚好，下次再見，拜拜。